哇！呢個生果炒好得意，曲奇餅。哎呀，佢好 Q 啊！睇下。哦，腸仔。佢另外有啲公仔樹喎，啲櫃。睇你講咩先？我好似行咗去甜品嗰邊喎。麵包區啊！哎呀，好得意，好多冬甩啦嚇！好，再去前面嗰度睇下先。呢邊沙律嘅，啊呢間酒店都幾多嘢食。沙律菜，其實咧佢有啲花喺度對。哦，我哋琴晚見到荔枝嗰啲喎，唔係呢個係咪叫咩？龍眼、成果，呢啲切好晒嘅。呢就係啲乾果嘅。哦，yogurt，哦，我切開咗啦，水果，沙律吧。壽司，好 mini 啊！我先知呢個咩嚟㗎，好得意啊！白粥、肉餅、皮蛋，哦，雞肉。呢個咩嚟？哦，月芬嚟嘅。哦，我知啦，糯米飯、包包、餃子。哇！係波應該係。天池都有喎，犀利。哦，呢邊自己整嗰啲白包仔，呢啲材料就自己加落去。呢度有工作人員喺度煎緊嘢，啊，全部都係腸仔啊啲嘢食。呢應該係啲河粉嗰啲嘢，即時去整俾我哋試。係喎，你先揀咗材料之後，跟住佢就幫你俾個湯你整。咦？呢邊都有嘢飲喎。哦，煎磨咖啡。都係嗰句啦，唔係好識得寫咩啊？後面啲吉咖啡嗰啲嘢，煎磨機入啊！睇呢啲係咩先？我唔知寫咩，應該係湯。好，又俾湯。哦，飯。應該係食沙律。哇，好大喎！總括嚟講，呢間酒店嗰個好大。好，我翻去揾嘢食啦。今朝啱啱落完雨，而家停咗。呢度就係我哋頭先食早餐嗰位啦。即係可以見到泳池啊！哇！俾佢兩個包池啊！
我哋由嗰邊側邊落啊，係咪安全啲啊？定呢條路落啊？呢度都我都去過好似。呢度落啊！無敵海景啊！泳池落嚟有個遊樂場啊，俾小朋友玩㗎。哇！好似好大啊！有個千秋添喎，千秋。哦，下邊又係泳池啊！酒店嘅 local 啊！哦，左右兩面都係可以游水㗎，唔係喎，係咪游水㗎？睇下先。哦，另外一邊，再出邊就海灘。